Hello， 大家好，我個名叫 Edison 啦。咁我今日就同 VMSD 一齊啦。VMSD 係乜嘢咧？就係自立民間搜索隊。咁我哋係一個義務嘅搜索組織，不收費嘅形式去做一個人嘅搜索嘅。負責係揾一啲行山失蹤嘅人士啦，自殺傾向嘅人，我哋有機會會接觸到嘅。OK， 咁你可以見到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裝備喺度啦。咁我哋首先呢度可以見到一個有熱成像嘅無人機。咁你可以喺個 mon 上面見到，佢係可以探測到我哋人體體温同埋我哋環境之間嘅温度差，咁從而去揾出我哋嘅要揾嘅目標。譬如繩索上邊，咁我哋會有一啲嘅登山裝備，去確保我哋去做一個搜索嘅時候，可以覆蓋唔同嘅地形，亦都可以保障到我哋自己隊員嘅安全。咁譬如有無線電啦，就可以確保我哋隊員同埋山下邊嘅控制可以有一個與外界之間嘅聯絡。咁我哋亦都有呢一個嘅 AED 啦，我哋每一隊咧都會有個隊急救包嘅。咁你會見到有呢個叫 EpiPen 啦，咁就係呢個腎上腺素嚟嘅，咁就係 for 你呢個有過敏情況出現，譬如俾蜜蜂針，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個我哋叫 live intervention 嘅一個動作。咁我哋所有嘅裝備裏邊咧，都係為咗我哋做一個搜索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確保自己隊員安全，亦都可以做一個最有效率嘅搜索。Hello， 大家好，我叫 Isaac， 咁我係 VMSD 嘅其中一位隊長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隊員咧一定會帶上山嘅急救包啦。咁就裡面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急救物資啦，咁亦都有鹽水啊，亦都有一啲紗布啊，可能喺一啲擦傷啊，或者有陣時可能流血啊嘅時候會用到。咁最重要咧，可能係呢邊啦，我哋左手邊見到啦，咁啊會有一個止血帶啦，呢啲係for一啲大量出血嘅時候啊，可能我哋要用到止血帶嘅時候都會用到嘅。無論喺山上面都好，喺城市都好啦。咁學 First Aid 咧呢樣嘢咧都好重要，因為唔單止可以幫到人啦，亦都可以幫到自己嘅。行山係當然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件事啦。咁大家可以 enjoy 呢一個自然啦，但係同時我哋都要留意多少少呢一個安全性上面嘅嘢。咁就算真係出咗意外之後啦，咁我哋希望就係可以用民間嘅一個力量去為家屬提供一個支援。咁無論係真係行動上嘅搜索啦，或者係情緒上嘅支援啦，咁都希望令家屬感覺到佢哋唔係孤單嘅。